大家好啊！我係馬鞍島嘅華姐啊。嚟緊呢，我會同大家呢分享中山嘅衣食住行啦，包括重點呢就係介紹我哋中山最靚嘅地方馬鞍島嘅所有嘅配套啦，同埋衣食住行啦，同埋筍盤靚盤啦。嚟跟住華姐先感受下我哋而家喺馬鞍島嘅南部個位置啊！睇睇後邊我哋一個比較宏偉嘅建築，就係我哋中山客運口岸，亦都係我哋嘅國家一類口岸，亦都係廣東省比較大規模嘅口岸。呢個口岸呢，有個非常嘅特點，就係直接通我哋香港嘅尖沙咀，只需要1個鐘嘅時間返香港，非常便捷。同埋呢，我哋亦都係有2條線嘅，一條就係我哋嘅中山到尖沙咀啦，另一條就係我哋嘅中山到我哋嘅香港機場。咁遲啲呢，我哋仲會開通我哋嘅中山到澳門嘅航線，非常方便。仲有一個好勁嘅就係裡面呢係可以直機啦，直接通關啦，非常便捷。所以馬鞍島呢個地方喺南部亦都有我哋呢個好靚嘅樓盤，亦都係海景房喎。咁呢，仲有呢，大家都好中意嘅就係飲食嘢啦，或者係購物呢邊呢。雖然而家馬鞍島呢係唔係咁方便啦，但遲啲呢，我哋右手邊嗰邊呢有個灣中水街嘅一個商業中心，亦都係開啟嘅。嚟緊華姐呢亦都會詳細同你哋深度咁剖析下我哋馬鞍島嘅未來。跟住而家碼頭呢，我哋見到就係嗰邊有啲公交車嘅，亦都可以去我哋嘅市區。好，而家翻過嚟我哋碼頭旁邊嘅一個巴士站啊，呢度呢，巴士呢亦都係非常之多嘅線路嘅。咁睇翻有8條線咁多喎。咁8條線呢，我哋睇翻呢係可以去到我哋嘅開發區啦，同埋我哋可以去到南朗嘅輕軌站啦，就坐輕軌站係可以直達我哋珠海拱北口岸嘅。咁跟住嚟呢，我哋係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人才港啦，亦都可以係轉換成我哋嘅深圳嘅前海灣地鐵站嘅巴士。跟住落嚟呢，我哋去到我哋嘅市中心啦，即係博覽中心嗰邊啦，行街啊、食飯睇戲都係非常方便嘅。所以你話喺馬鞍島呢，出返我哋市區呢，只需要20分鐘嘅時間，亦都係非常便捷嘅。所以啱先講到就係有8條嘅公交線路呢。咁睇翻我哋地圖呢，其實我哋而家就喺馬鞍島呢邊啦。咁沿住我哋嘅開發區啦，跟住就嗰句，跟住就我哋嘅市中心啊、東區啊、石岐啊都可以好方便咁到達。咁你話食飯啊、shopping 啊，或者係去一啲遊玩嘅地方，亦都係好便捷嘅喎。咁呢，跟住華姐繼續去探探我哋碼頭內有乾坤嘅嘢，走！睇翻呢，我哋身後呢就係我哋嘅中山客運口岸，就係我哋嘅一類口岸。咁旁邊呢，我哋見到係好多圍住呢度呢，其實佢係起緊一個公交樞紐總站嘅。咁裡面呢，以後會有我哋嘅深中巴士啦，同埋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啦，仲有我哋去市區嘅巴士啦，一應俱全嘅。咁係睇翻我哋嘅右手邊呢，我哋睇到一條好靚嘅橋，就係我哋嘅深中通道啦。去深圳呢，只需要30分鐘嘅時間去到我哋前海灣地鐵站。同埋呢，我哋嗰邊呢，其實係有一個非常出名嘅打卡點，日出打卡點，好多人去露營啊、釣魚啊，都係非常舒服嘅。因為我哋而家喺海邊啊嘛，空氣啊各方面都係非常之 OK 喎。咁我哋而家入去我哋嘅客運口岸去睇睇裡面嘅設施設備究竟係靚唔靚仔先。好啦，入到嚟啦，睇翻我哋嘅客運口岸真係裝修非常之豪華喎，係咪？好乾淨舒適啦。咁睇翻呢，而家我哋嘅口岸呢係6.3萬平米嘅，咁相對係比較大嘅一個口岸嚟噶啦。咁佢有呢連件嘅智能通關啦、人工自助通道啦，同埋我哋嘅自助通道嘅係非常便捷嘅。咁跟住呢，我哋而家睇到嘅配套呢，其實有間 coffee shop 啦，咁可以入嚟買杯咖啡飲都可以嘅。咁往左手邊呢邊呢，就可以直接上我哋2樓係做一個通關嘅手續，亦都係非常方便嘅。咁我哋 coffee shop 嘅旁邊呢，係有個自助嘅售票機嘅，亦都係比較便捷啦。同埋呢，我哋除咗可以現場買票之外呢，我哋仲可以喺手機
APP 嘅中港客運個 APP 可以買到我哋嘅船飛嘅。咁佢係單程咧係160蚊一程嘅，雙程咧係360蚊，係優惠啲嘅。咁跟住華姐咧上2樓睇睇我哋嘅通關嘅係究竟係點樣一個回事嚇。咁我哋咧嚟到係可以搭我哋嘅手扶梯咧，直接係上到我哋嘅2樓嘅檢票啦，同埋通關嘅地方亦都係非常方便嘅。同埋呢度咧有個特點就係冷氣非常之足啊！大家要着多件衫，同香港一樣啊，因為香港啲商場咧都係冷氣好足嘅。咁呢度咧冷氣都 OK 喎。咁上到嚟2樓咧，我哋可以睇到嘅就係我哋有個安檢嘅地方嘅。咁裡面咧就係我哋嘅驗票啦，同埋我哋嘅通關嘅手續全部都喺裡面㗎啦。咁出邊咧，我哋亦都睇到咧，就係比較便捷嘅，因為我哋左手邊咧係有個手扶梯可以直接上嚟嘅。咁右手邊咧，我哋亦都會有個電梯，亦都係非常方便㗎啦。咁而家個碼頭咧，除咗我哋有尖沙咀嘅一個航線啦，同埋我哋嘅香港機場嘅航線啦，而家仲開咗多一條我哋嘅深中通道打卡嘅一個旅遊航線喎，亦都係供大家選擇嘅。所以咧，呢個客運碼頭咧就喺我哋馬鞍島嘅南部嘅地方，亦都係非常便捷。同埋咧，呢個碼頭咧而家仲有啲巴士係接駁到市區，免費車你過嚟坐船返香港嘅。好啦，今日講咗咁多先。如果想知道更多嘅中山馬鞍島嘅資訊，可以關注華姐哦。